大家好，你知唔知今日咩日子啊？就係母親節啦。咁我呢就為大家嘅喜結啦，我就覺得好多人都鍾意巴士，呢隻就係舊式111嚟嘅，我就唔知去咗邊啦，應該就係急慈利街啦，我都唔知喺邊嘅。咁埋上面呢就係米色，下面藍色 CMB， 佢後面呢，佢就話可以喺 Instagram 嘅 HKTiny、YouTube 嘅 TinyHKOfficial， 呢個我唔知咩啦 ，tiny.com.hk， 跟住 Facebook 係 tinyhk， 咁我哋查啦。同埋係152號。咁如果你想問幾多年代呢，你就可以問 AI Search， 因為我嗰陣都唔喺度嘅。咁樣嘅，冇冷氣嘅。佢呢 CMB 係 China Motor Bus 啦，道門好似開咗咁。道門係閂唔到嘅，所以睇嚟個設計係咁啦。咁呢條片呢，就到呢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